大家好，兵第二代沈達成馬房，但係呢個倉口所謂咧65層頭馬啦，弄得好重，有啲馬好重啊，弄得。我哋係呢個倉口係買，呢個倉有可能係我會第一隻俾你睇啊，有可能係會咯。有可能會咧，呢個倉口啲馬咧搏得太重，我覺得。睇下下位會唔會第2名會唔會黃綠咯？睇下佢點啦。第一隻馬都係轉咗啲咧浪馬戲先啦。第一隻、2隻先咧浪漫鬥神，唔係浪漫鬥士啊！呢隻咧。因為馬未轉歲啊，呢隻馬咧跑下咧，差唔多一浪就係嗰啲布樹蟲啊、慢蟲啊、落馬老鼠一浪就係布樹初都上千嘅先，跟住咧跑下咧就是初第4嚟嘅，唔錯嘅，之後上啦1400啦110啦。唔錯啦，睇威希森都錯啦，睇威希森都錯啦，莫斷啦，係啊，希威森跑馬咧，第8準備，好，你一起步嘅時候啊，中檔電訊，唔錯嘅啫，睇莫斷啦，唔使睇全部啦，點下啦，唔錯啦，係得啲咯。多謝西嚟知咯，我覺得多謝買，哎呀 ，sorry， 咁錯嘢，廢點位嘅，跟住都係等翻什麼時嘅？呢隻馬有可能係新錯位，留意呢隻啦，呢隻西嘢啦，下位呢隻咧就係全民村咧，全民咧呢隻馬咧新錯位咧。跑打鼻嘅下位，跑打鼻嘅目標係跑打鼻嘅啫，馬翻嚟點乜跑打鼻啫嘛，一馬咧衝嘅流嘅，衝緊嘅同埋開始嚟嘅，呢隻咧有可能新錯位嚟嘅呢隻，獨步開始讀咯，重新讀咗咯，但係咧呢隻馬咧好啲呢隻，睇下點咯呢隻下位呢隻西嘢一定係。跟住玩一次俾你啦，呢隻得啦。呢隻唔少，因為呢隻傷得太唔盡啦，傷得呢隻大天王呢隻咧馬主買翻嚟咁都係得耐，係跑大鼻馬嚟嘅啫。佢按地係呢隻馬係跑係咩？好長，得耐都係傷到天有時就傷到啊！係咗前頭至受傷啦，即係做手術啦，都醫唔咗佢啦，邊啦，即係試完tập之後啦，多次不斷啦，跟住試大欠街啦，跟住之後，即係有啲係今晚係冇出到啦，都唔係熟過都冇出嚟，係慢一樣慢喺度慢操咯，啱啱操翻啊，知嘛？其實咧一試得好。冇事嘅，同埋已經係蝕得好多笪嘅，同埋係。其實咧，如果你一馬係超嘅，跟住同埋咧唔緊要嘅，唔出住咯，唔係啊，馬時傷啊，如果係傷地嘅啫嘛，喺度唞啊，喺度唞下佢咯，同埋呢隻有可能下位咧，呢隻有獨木啊，呢隻下位有可能嘅，唔錯咯呢隻馬。對沈達成啲馬咧都科合作，唔得。下位有可能呢隻好啊呢隻。上滿福王啦，呢隻咧呢隻下位都係俾翻多麥利奇咧，唔錯呢隻。都會放啦，都係你留後啊、放頭啊，都馬可能係冇問題嘅呢隻。係1200，統計1200變160嚟跑，唔錯呢隻馬。
同埋唔錯咧，下位轉實咧，同埋咧成熟咗咧，嗱2米唔係3米4米跑得太少，都係12月初出跑，跟住跑到3個月4個月，嗰時係傷咗啦，嗰時係你1月之後傷，可能俾佢操唔係操翻，可能入翻去食飯，咁啊傷唔到啦，冇傷，唔係我知唔解啊，有可能俾佢咧，就話咧重新做啲都放唔入嚟喎，係咪杯頭啦？嚇冇做到嚇，重新咯，我就真係話輸咗咧嚇，係慢慢做翻，跟住咧加辣喺度，啲唔錯咧真係。呢隻咧慢咧，呢隻咧唔錯咯，呢隻夏威，呢隻夏威唔錯，呢隻一陣買夏威買，跟住老虎班啦，老虎班啦，初兜到跑第二，跟住咧跑翻落場啦，阿麥當勞唔做乜啦，喺度拉馬啦，我都得唔知啦喺度，但係呢隻馬落場咧潘頓跑咧唔錯啦。潘在đầu後啊、放頭啊都冇問題啊！呢隻咧有可能呢隻馬都係轉初馬嚟嘅，係跑多路場咯，跑多路場咯，咪得半啊，大佬，對11齊得半啊，我唔論得嘅呢啲係，後位都係泥花係唔錯咯呢隻雷北土檔啦，轉初馬咧。下位3歲啦，唔係下位4歲咧，呢隻馬咧就唔夾擺法，沈特成開位攞嚟即係跑咧，衝陣呢隻，係啦，沈特成操人啦呢隻嚇，冇咁等出嚟跑咧，都係頭快嗰陣，轉咗倉之後重新嚟多啦嘛，跑咧唔錯嘅，但係唔錯咧，即係咧下位。係見過100跑一場唔得，得唔穩啊嘛，轉5歲啦，54加快實威嚟啦呢隻後衞，呢隻一定贏唔到嘅呢隻，一話唔抵要嘅呢隻，就係一馬好啲咧，跑起飛人嚟㗎啦，但係事實就話俾你啊，巴裝啦，巴裝。係包裝啦，呢隻唔錯呢隻，甚至呢隻咧知一轉倉咧係放面直上啊，唔係一路咧喺度蹬馬蹬咗翻度成巴跑，即係食屎500字，都唔理500字住，跟住沈達成咧笨啦，因為唔錯啦，放下半段呢場咧放得好盡啊，放得食條街啫啦，大佬。係啊！呢場殺科早場，睇下睇下又，多100，多200啊！而家放得晒啦已經，大佬放得成3、4度馬位都贏你嘅大佬，好恐怖呢隻！呢隻就可能好恐怖嘅呢隻喎，後位一放低咗2度，就沈達成呢隻咧真係呢隻係咪5歲咧？呢隻唔係。一可能即係1號出轉5歲，唔知係咪5歲咧一晚咧打8發，咁少得67分，下位跟半咯，唔例如話啫，下位跟半咯，下位例如話呢個初成日啲馬咧好恐怖，我覺得，但係大船咪呢隻啦嚇，呢隻咧都係轉初馬嚟嘅，呢隻咁者為王。呢隻咧後衞咧轉翻俾沈達成咧，呢隻好嘅，好買呢隻，但係狀態咧一欄都係一欄，但係得馬喺度蹬馬，但係喺度蹬嘅喺度，5排至出咗場啦，贏咗啦，跟住第2場木下啦，贏唔到啦，跟住潘頓嚟翻啦，跟住之後唔知咗買嘢成6萬唔知。跟住咧，到下咗齊揸齊跑咧，真係堅嘅，係，跟住平翻落嚟，65分跑，到分咧係88分，
揀翻落嚟65分唔錯啦呢隻馬咧後衞咧有可能咧5歲啦後衞啱啱做到翻嘅，啱啱做今日做嘅係11.8啱啱做翻呢隻唔錯咯呢隻動態係跟住連調啦連領人生啦呢隻例如同埋後衞隻跑嚟計嚟計錯啦後衞呢隻好啲嘅我唔知深圳城部署後係泥啊草啊多得嚟嘅泥草多得嚟嘅馬林嚟嘅唔係馬林係早飯嘅呢隻馬跑嘅係跟住凌駕啦凌駕得呢隻馬真係呢隻馬真係真心買未輸咗初都就82倍其實呢隻馬咧唔係嘅呢隻馬想跑咁打鼻其實唔得分都唔得分跑咩跑空氣係咪得唔得分只要唔得分只要唔掹佢跑咁打鼻其實咧呢場咧其實呢場嘢咧人咧係跑咁打鼻嘅其實係想跑打鼻嘅啫做咩咯此精全勝咯就話一零價啦好彩咯都先買咯對係都做咩咯多啲咯其實呢隻馬係想跑大鼻嘅啫凌駕係想跑大鼻嘅都係都點好睇啦呢隻咧80分咧呢隻可能咧可以會放其實跑然後可能跑3級賽2級賽都得嘅嘢可能唔知咧可能唔跑可能唔會跑咧就話唔跑啦玩你唔得跑長啲都得嘅嘢係再帶少一隻帶少一隻多好嘛呢隻咧都係呢隻就出咩係成騎馬嚟嘅冇跑啦唔抵啊呢隻馬咧係 A 人咧皇帝嘅呢隻 A 人係初出1號跑第二跟住咧21號贏到啦贏翻啦即啲後預場係廢嘅係咪唔理佢啦抹咗佢啦呢好犀利嘅呢隻好犀利嘅我就知咧呢隻馬咧後衞咧係為對就跑 A 人啦可能跑 A 人啱佢贏到啦呢隻係咪都係林德登成多潘頓都得甚至好多林潘頓跑嘅唔係潘頓唔係潘頓周棟樂咯你要話周棟樂唔係周棟樂部門咯不唔都得嘅唔錯啦呢隻其實審就成第2集係唔錯啦好多啲拜拜跟住我下次再希斯唔係希斯健康問下課下次拜再見